最好食啊，其實款款都好食喎。馬友咧係比較受歡迎，因為佢有少少鹹香喺度咧，蒸出嚟咧話個感覺唔熱氣啦，唔係煎，但係煎真係好好食。咁但係咧，佢蒸出嚟咧嗰個魚油香係好正嘅。我攞嚟撈飯食啦，一滴豉油都唔需要㗎，就咁畢魚，跟住魚汁，跟住就撈飯。因為其實我本身未食美味小廚之前，我係冇食過馬友嘅。咁我試過一次之後就愛上咗啦，因為佢個油香好重啦，同埋個魚味好獨特啦。自此之後都會有時嗌一夜情嚟食咯。因為自己屋企人都有煎馬友嘅，但係咧自己屋企煮反而係變咗炸，但係咧佢係真係香煎喎，佢唔會係燶咗，唔會乾晒，同埋咧佢啲內臟處理得好好咧，個腩位咧係好乾淨，同埋係冇腥味。其實一夜情個名咧係我哋自己噏出嚟嘅啫，好似生貴啲，俾人哋一眼咧就覺得，咩嚟啊？一夜情好覺得有嗰個詞語點解咁樣嘅咁樣。我會話俾你聽啦，其實咧係條魚咧，其實只不過係喺個海同個海啦，同海風啦，咁啊佢過咗，佢哋唔知點樣過咗一晚之後就出咗嚟嘅嘢啦。咁啊，我哋就係講笑形式，希望大家咧可以得意啲個感覺咧 close 啲咁樣去認識呢樣嘢。最初想開海魚嘅餐廳咧，其實係因為我老公係水上人啦，咁我又唔係嘅，而且我係完全唔識嘅。但係喺佢嘅生活裏面咧，我接觸咗好多唔同嘅海魚，仲要係我哋本地原來有咁多款嘅海魚。我哋美味小廚開咗接近3年，有好多大學生啦，佢哋有做啲專題訪問嗰樣嘢啦。原來我先至覺得，原來好多其實我哋街上嘅人咧係會想接觸水上人嘅嘢啊。咁我覺得可以透過呢個渠道咧介紹咧，我哋香港原來有咁多款唔同嘅魚，仲要係好食嘅。其實最多人或者係嚟特登食我哋嘅馬友鹹鮮一夜情，因為知道我哋呢個係我哋自己會曬啦，咁就完全冇防腐劑，淨係好天然嘅情況去處理嘅。咁我哋一夜情咧，其實主力都係我老爺負責嘅。咁佢個程序咧，其實咧就會係劏魚啦、洗啦，跟住之後，但係我哋洗咧係最緊要我哋係喺呢個海上面，因為我哋船上面曬啦，我哋係可以用鹹水去清洗，就同屋企有少少分別啦。海水洗嘅魚咧係一定係好味啲嘅。咁跟住就係會落鹽啦，去用鹽水去浸佢一陣之後咧就會喺我哋後面咁嗰個位度曬㗎啦。咁佢咧就其實風乾咧1晚就 OK 㗎啦。咁係見到個表皮咧係乾嘅，半乾嘅狀態，佢咧個質地就會係好似有汁咁樣嘅，所以我哋蒸出嚟咧就會有啲肉汁。佢哋水話咧，水上人嘅話咧叫做羅蘭罩。每個屋企嘅都有少少音唔同嘅，有啲叫做半能罩，有啲叫做羅蘭罩咁樣嘅，好得意嘅。鹹鮮係令佢個魚質咧有個化學作用咧，會實啲嘅，即係佢本身鬆散肥嘟嘟嗰個油份咁樣軟腍腍，咁佢鹹鮮咗之後咧，佢會將佢咧變實咗少少嘅，咁令佢啲肉質咧就可以保存喺入邊，咁就唔會流失咗出去咯。因為你如果新鮮魚嘅話咧，你擺1、2日、3、4日，跟住之後咧，佢就會唔新鮮㗎啦。咁但係鹹鮮呢個作用咧，佢可以保存喺個雪櫃度嘅。咁你過1個禮拜咧都仲好好食咁樣咯。咁我哋其實有幾款啦。咁有煎有蒸嘅。咁蒸咧其實咧，我哋有個套餐係因為咧希望呢個咧係套餐價咧平少少，就係俾大家試下嘅。咁如果中意嘅話咧，就可以嗌我哋原條嘅清蒸或者煎啦。因為煎咧唔想係斬開咗一橛橛啊，咁所以就原條去上嘅。咁煎梗係好食好多啦，但係有啲咧唔中意熱氣喎，驚熱氣啊，咁就會用蒸咯。因為蒸咧佢嗰啲魚油出晒嚟嘅時候咧，我就唔會倒㗎，嗰啲魚汁全部都喺晒個碟度，佢哋就愛嚟撈飯食啦。想問下你哋頭先嗌咗咩套餐啊？煎馬友、香煎馬友一夜情、果皮蒸芝麻斑、鹹鮮嘅池魚。我今日蠔仔泡飯咯。冬菜蒸茄蜞。第幾次嚟食啊？
第二次。食過2次，今次係第3次，即係連續3個禮拜三。因為我哋禮拜三喺呢度做運動，就變咗少少飯堂啦。而家我唔記得睇邊本雜誌講話介紹啲海鮮好新鮮，咁啊特登喺中環過嚟食。我係翻黃竹坑嘅，咁就搭一個站嚟呢度食，可以話係每日嘅飯堂咁滯。邊一款魚啊？咁其實佢睇佢有咩時令啦，因為佢有時有啲魚都特別，譬如近排做芝麻斑呢啲咁都好好食。係啊，仲要佢哋呢一度係新鮮，每日喺魚市場攞，咁所以就係好食啲，我覺得。係咪每日都係朝朝早咁樣去魚市場拎魚啊？係啊，睇下啲咩魚翻嚟就做貨咯，我哋要嚟。咁你有估計今日會有啲咩海魚咧？估唔到，係咪真係可以今日同聽日啲魚可以係好唔同㗎？係啊係啊，要睇下佢哋啲船嗰啲魚獲咯。不過咁大風都爭啲㗎啦，通常。呢個叫塔沙，本地海魚啊，呢啲出餐蒸嚟食。細條咧，我哋會要嚟椒鹽咯，就好食好多嘅。但係大條多肉咧就藥蒸。今日煲魚湯有啲咩海魚啊？好嗱，係今日啊，淨係今日啫，唔係次次都一樣嘅，因為我哋買到啲咩魚咧，就會有唔同嘅魚嘅。咁今日會有牛抄啦、曹白啦，呢個係叫紅線仔啦。咁仲有就係紅衫魚啦，都會有嘅。咁所以就會咧，就用呢啲魚去熬個魚湯。咁啊，每次都唔同噶。好，咁我哋就會切咗啲薑啦。拍咗啲薑啦，跟住之後就可以煎㗎啦。咁我哋個魚湯咧，其實咧就煎香兩邊啦，跟住之後咧就炒爛晒佢。咁啊，最緊要其實咧，我哋啲魚咧係冇打輪嘅，啲輪全部都喺度咧，或者係一個飛機啦，我諗係。咁佢先至咧會有嗰個膠質喺度，最緊要落啲酒就會香好多，同埋佢係可以有個辟腥嘅作用啦。唔使擺魚袋，我哋喺度煲咧，我哋就會直接車水落去，跟住之後咧就由得佢係咁不停喺度滾，大滾佢。我哋會煲佢至少都要1-2個鐘嘅。本身海魚有少少嘅鹹味喺度嘅，同埋佢嘅鮮味喺度。每隻魚都有唔同嘅鮮味，咁我哋係唔係淨係單一嘅海魚去煲？咁當幾款嘅時候咧，唔同嘅鮮味夾雜住咧，就會比淡水魚會更加濃味啲、濃郁啲，同埋有益啲咯。始終係天然嘅，飲完會動 L 咁咯。個技巧係冇技巧，個技巧係俾心機用心，真係慢慢去炒爛佢，而唔係就咁煎。可以就咁煎嘅，想食翻魚嘅咧就咁煎。但係我哋咧真係想熬一個濃嘅魚湯出嚟咧，就要炒爛佢啦。我哋嘅濃湯寶咧係可以俾大家買翻去，可以自己唔想食飯啊，或者好懶啊，我真係想食粉麵啊咁樣，但係又想飲個湯喎，咁就可以買翻去，就直接滾起去，加自己中意嘅材料，咁就完成。有呢個諗法，因為我有2個女啦，咁我就自己成日喺屋企，我哋都係會自己熬魚湯嘅，跟住之後就加埋啲番茄啊、薯仔啊。跟住有啲粉麵咁樣啦，就好懶咁樣就可以一餐啦，就唔使再搞其他餸啦。咁我哋諗下，其實好多人其實都好有需要，因為又想健康，好多其實我哋街上咧好冇乜時間啊返工，好希望大家又可以健康，但係又可以好簡單地完成咗屋企煮到一餐好好味嘅嘢俾小朋友食啊，或者屋企人食啦咁樣咯。咁我哋個濃湯寶啦，其實咧買到返屋企咧，就可以擺冰櫃 freezer 你擺落去係可以，其實 keep 到成個月嘅。我哋濃湯寶就係濃湯寶啦。咁另外咧，魚湯泡飯咧，其實係稀釋出嚟，加啲飯加啲餸咁樣去做嘅。咁我哋就會揾咗有啲叫做珍珠蠔仔啦，咁都係好夾嘅。我哋有陣時會落埋我哋紫菜啦，其實啲紫菜落去咧又係好好食。
海魚唔一定多骨㗎，不過咧多骨嘅海魚咧係真係會濃味啲嘅。咁但係咧佢就未必一定係滑㗎喎，有啲就會好實嘅啲肉，有啲就會好散。咁佢哋就會用唔同嘅方法整唔同嘅魚，就令佢好食。呢個下唔下欄咧，係只不過因為我哋街上人咧負責俾錢買啊嘛。但係我哋街上好多人都唔會識啊，因為見到條魚咦咁細條喎，就會等於多骨。但係其實佢咁細條，佢都可以好多肉㗎嘛，佢未必係多骨嘅。只不過我哋唔識食。咁冇人買嘅時候，佢哋就個價格就會變咗低，就變咗叫做下欄魚。但係而家希望呢個過程，希望喺個鋪頭就係介紹多啲。其實你唔使驚啦，其實原來佢咁細條，佢個人矮啫，但係佢肥啊嘛，好多肉㗎嘛，咁佢都可以食到嘅，大家唔使驚咗佢哋。我嘅鋪頭都係其實好隨心，啲人都習慣我哋有嗰樣魚係唔知，聽日有咩魚唔知，我哋聽日睇啦咁樣。最精彩啊！係啊，即係你冇得話你有錢，即係喺我度咧係你有錢係冇用㗎。係啊，喺我度你有錢係唔係你想食嗰個魚就一定有俾你，或者你想食嗰樣嘢就一定有。係，你食我嘅未知數咯，呢啲就係。